Hello， 各位觀眾朋友，歡迎翻嚟 TT 嘅 channel。咁今日咧 ，TT 係嚟到呢個被啲中介稱之為廣州西同埋廣佛桃花源嘅一個盤時代洋山湖。咁呢個項目嘅話咧，就位於廣東嘅一個江門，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邋遢嘅一個城市啊。咁江門嘅話咧，亦都係被稱之為世界僑鄉。咁呢個項目嘅話咧，當年都係賣得非常之火爆。項目嘅話咧，70萬方嘅一個遠郊大盤，集三江湖於一體。咁其實啱先 TT 行過嚟，其實睇到咧呢個項目佢嘅入住率咧，其實係好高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嘅價錢咧，依然係可以跌到腳踝斬。而家呢個項目最平嘅單位講緊30萬大裝修。咁 OK， 咁我哋就廢話唔多講，我哋即刻入去睇一睇呢個項目佢究竟係有啲乜嘢咁好，係可以令到咁多一啲廣州同埋香港嘅街坊去落搭中伏啦。OK， 跟住 TT 嘅鏡頭，我哋一探究竟。OK， 嗱，各位觀眾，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區位咧，呢個盤嘅位置咧，其實就唔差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項目嘅話咧，佢係位於廣佛嘅一個橋頭堡，一江之隔嘅話咧，就已經係佛山嘅南海區九江鎮同埋順德區嘅樂從鎮。咁呢個項目嘅話咧，一落咗呢個九江大橋落嚟，就係洋山湖噶啦。咁洋山湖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啦。其實佢嘅周邊嘅一啲文旅配套規劃亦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佢隔離嘅話咧，就係呢個4級嘅一個大洋山景區啦，同埋呢一個西江嘅一個城市地標啦，同埋呢個摩天輪、學生港等等嘅呢啲咁嘅配套咧，都係喺呢度噶啦。咁其實喺呢度住嘅話咧，我覺得 OK 係會舒服嘅。咁未來嘅話咧，亦都會開通城軌啦。呢條城軌嘅話咧，就係廣佛江珠城軌啦。佢係直接到呢個鶴山嘅東站。我哋而家位置係喺江門鶴山。喺鶴山東站嘅話咧，去到廣州嘅一個芳村嘅話咧，就4個站，25分鐘就可以去到廣州嘅一個芳村站啦。咁當然啦，呢一條輕軌嘅話咧，亦都係未起好嘅。咁呢條輕軌啊，亦都係講咗非常之多年㗎啦。咁亦都係當時呢一個項目嘅一個賣點之一啦，係咪？咁除咗有呢個之外啦，咁呢個項目嘅話咧，去到鶴山嘅一個市中心，即係去到鶴山嘅一個鶴山廣場啊，同埋新華城嘅一個商圈嘅話咧，都係講緊10分鐘左右。咁其實周邊嘅一個配套咧，亦都係算係比較完善嘅。咁同埋呢個位置嘅附近咧，亦都係有非常之多嘅一啲農莊可以係去食飯嘅。咁包括項目隔離亦都係會有呢個5星級酒店啦，同埋呢一個一啲農莊啊，同埋一啲山莊啊，係可以提供到各位街坊去買嘢食同埋買嘢飲嘅。咁當然啦，呢個項目點解會淪落到今時今日呢一個咁嘅結果咧？其實亦都係有原因嘅。咁而家 TT 嘅話咧，亦都係幫大家去叫做講講呢個項目嘅一個前世今生啦。咁項目嘅話咧，總共係分4期去開發。咁1期嘅話咧，就由一個本地嘅發展商叫江門市銀岩房地產開發有限公司去開發同埋建設嘅。咁當呢個銀岩起好咗1期之後啦，咁銀岩發覺呢個項目嘅話咧，佢係冇辦法再去叫做自主去運營啦。咁就招商引資引咗時代中國過嚟做。咁但係時代中國嘅話咧，大家都知道呢幾年嘅市場環境唔係咁好啦，咁亦都係隨住呢一個時代嘅洪流而去俾時代去沖殺咗落去啦。咁呢個項目嘅話咧，至今亦都係處於一個半爛尾嘅一個狀態。咁呢個項目嘅話咧，就係典型嘅咩項目咧？掛羊頭賣狗肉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項目咧，佢並唔係時代有份去參股去建設嘅，而只不過係時代中國去叫做代建代售。咁佢嘅性質咧，就同好多中山嘅一啲項目咧，其實差唔多嘅。例如我哋所熟悉嘅一個思朗新城啊，同埋以前一啲喺三鄉嘅一啲奧園項目同埋雅居樂嘅一個項目，咁佢就係代建代售啦。OK， 咁講完呢啲啦，咁啊幫大家介紹下呢一個項目啦。嗱，咁項目嘅話咧，總共係分為4期去開發。咁1期嘅話咧，主要就係以180套嘅一個別墅同埋
6棟嘅一個養老公寓為主啦。咁呢個養老公寓嘅話咧，而家亦都係有一間養老院喺度運營咁噶啦。咁同埋一期嘅話咧，佢會有佢自己嘅一個5星級酒店，叫顏山酒店。咁入面可以飲早茶、唱卡拉 OK、游水啊，各方面啊，度假亦都係冇問題嘅。呢個盤講真，度假嚟講嘅話咧，佢嘅配套設施係一流嘅，但係可能離各位街坊嘅一個距離有啲遠啦，係咪？咁啊，2期嘅話咧，就係58套嘅一個聯排別墅，再加7棟嘅一個高層組成噶啦。咁在售面積嘅話咧，就80幾方、90幾方、115方、125方嚇，呢幾隻產品。咁3期嘅話咧就喺呢度啦，依山而建嚇，咁大家都可以見到，而家3期嘅話咧係賣得七七八八噶啦。咁而家主要係賣咁嘅話咧，就係6號樓。6號樓嘅話咧，而家在售咁嘅面積嘅話咧，就係90零方同埋120幾方，仲有135方嘅一個戶型。咁有部分單位嘅話咧，係可以望得到呢一個岩明湖；有部分單位嘅話咧，係望住大眼山嘅。咁往呢邊去嘅話咧，亦都係有啲單位嘅話咧，係可以望得到西江嘅。咁西江嘅單位望西江單位嘅話咧，就係1棟、2棟同埋3棟啦。咁分別嘅話咧，在售面積就係80幾方、90幾方、115方同埋125方呢幾隻戶型啦。咁等等 TT 嘅話咧，亦都會帶大家去睇一睇呢一個項目嘅一個示範單位究竟係點樣樣，同埋同大家去再去仔細去拆解一下呢一個項目究竟係點啦。咁跟住 TT 嘅鏡頭，我哋而家即刻出發 ，Let's go。OK， 嗱，各位觀眾，而家 TT 嚟到呢個時代岸珊瑚嘅3期嘅樓下。咁呢個項目嘅話咧，嘅設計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點解咁講咧？嗱，因為佢係台板式嘅設計。咁呢種台板式嘅建築嘅話咧，佢係有非常之多嘅好處嘅。咁例如陽光車庫啦，同埋呢一個2樓就相當於普通住宅嘅4樓定係5樓咁高噶啦。咁所以其實呢一種台板式嘅設計咧，喺好多以前嘅一啲3代住宅入面，佢就係有噶啦。但係台板式嘅設計咧，可以令到呢一個項目嘅採光通風會更加好。OK， 咁啊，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其實整體呢一個項目咧，佢整體嘅外立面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而且成個項目佢係做咗雙手層嘅一個設計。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地面嘅一個1層啦。咁地面1層嘅話咧就係地下車庫啊。咁啊，仲有一層車庫嘅話咧就係喺上面嘅。咁啊，經過呢一個首層嘅位置，我哋入到嚟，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啊，佢嘅一個整體嘅一個裝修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啊，之前其實我係嚟過呢個項目嘅。咁但係呢一個項目嘅話咧，之前佢喺我哋嘅一個負1樓位置咧，佢係有我哋所講嘅一啲會所嘅。但係呢個會所嘅話咧，因為呢個位咧佢真係冇人住啦，所以佢就已經係丟空咗啦。咁我哋撳呢個 lift 咧，亦都係去唔到噶啦，去唔到呢一個我哋所講嘅一個會所啦。好多香港街坊啦，買樓比較注重會所嘅。咁我可以咁樣講，如果你買嘅盤咧係呢啲咁嘅軟膠大盤咧，以後嘅會所嘅話咧，一定就係會不復存在噶啦。咁入到嚟咧，呢度咧亦都係一個大堂嘅設計。咁當年咧都話係喺呢度咧會有啲客服小姐姐有物業管家去做呢一個酒店式嘅一個管理，但係大家亦都可以見到係冇咗噶啦。咁至於點解咧？咁我相信聰明嘅觀眾朋友睇過我咁多集嘅一個被服視頻，其實已經係知道啦。因為呢啲位咧其實講真，入住率咧唔算太低，成個項目入住率可以去到5成定係6成，但係項目佢自身入住嘅人唔多嘅情況下，佢係冇辦法可以支撐得到嗰啲當年所同你哋去輸出嘅一啲服務嘅。點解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冇人就冇生意，冇生意自然就係有好多嘢係做唔到噶啦，係咪先 ？OK， 咁我哋而家咧上去上面睇呢個示範單位，咁我哋陣間見。OK， 嗱，咁而家 TT 咧就嚟到呢啲30萬嘅單位入面啦。咁啱先聽 TT sell 咁耐啦，我相信各位觀眾都已經係攰噶啦。咁而家咧，我帶大家睇下呢啲30萬嘅單位究竟生咩樣啦。咁呢個產品嘅話咧，就係啲非常之傳統嘅眼鏡房。咁咩係眼鏡房咧？就係同隔離共用一個走廊嘅位置啦。咁呢個咧就可能你哋嘅鄰里關係咧要處得非常之好先至得啦。咁入到嚟咧，就大家可以見到呢個產品咧，佢係95方嘅一個3房2廳2衛雙人台。咁入戶位嘅話咧，就係呢個陽台嚟嘅。咁呢度嘅話咧就係一個後陽台，咁可以攞嚟擺洗衣機啦，同埋可以喺呢度晾衫。咁鞋櫃位都做好噶啦，呢個交付標準嚟嘅。咁牆身嘅話咧就係白色嘅乳膠漆，冇晒呢啲咁嘅家私家電咧，就係佢嘅交付標準。咁呢個產品嘅話咧，客廳嘅一個開間係3米半。咁入到嚟出到嚟外面嘅話咧，各位觀眾朋友已經可以睇得到噶啦。
佢係我哋真正意義上面嘅一線光景，係咁樣嘅一個一線啊。咁啊，前面嗰啲單位嘅話咧係可以望到光嘅。咁啊，同大家講下呢一個三期先啦。咁大家亦都可以見到成個三期嘅話咧，其實咧當其時係規劃咗11棟樓嘅。咁啊，因為大環境唔好啦，大家亦都可以見到下面係有啲爛尾嘅一啲樓棟，有4棟樓咧係已經係爛咗尾噶啦。咁其實成個小區咧望落去咧，其實都係 OK 嘅，會比較舒服嘅。咁整體嘅一個衞生環境啊，同埋個自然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個項目嘅話咧，可以咁樣講，佢係集三江湖於一體。咁呢個項目大家亦啱先見到係望得到呢一個九江大橋㗎啦，一江之隔嘅話咧就已經係佛山啦。主要呢個項目嘅一個買賣嘅一個人群咧係啲咩人咧？華僑、香港嘅街坊，同埋喺龍崗、九江嗰邊過嚟嘅客戶，仲有廣州番禺嘅街坊。咁當年呢個項目嘅話咧，亦都係一度賣到去9000幾蚊，加埋電商去到成萬蚊。咁啊，到而家今時今日呢隻單位講緊一手賣緊30萬啊！咁二手更加唔使講啦，二手大家都知道，可能20零萬就已經係有交易㗎啦。咁後面嘅話咧就背處大雁山，其實產品力度咧係 OK 嘅，比起好多中山嘅一啲產品，我覺得都係要好。例如博愛路嗰啲咩澳豐天宇啊、華虹嘅希悅軒啊，或者係遠洋嘅遠洋新天地嗰啲產品咧，佢嘅產品力度都係 OK 嘅。入到嚟呢邊有個洗手間，有間小朋友房，呢度有間老人房啊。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呢都係有洗手間嘅，洗手間加埋呢一個主人房嘅一個位置，咁望出去嘅視野亦都係 OK 嘅。咁啊呢個戶型嘅話咧，當年亦都係賣得非常之好嘅。點解咧？因為前面嗰啲樓棟嘅話咧，望翻出去望江嘅產品咧，其實都係以呢隻90零方為主。咁當年望江嘅產品係去到11000幾嘅。咁而家嘅話咧，望江產品都要去到4000幾蚊。咁所以其實有時候有啲景觀嘅資源咧，其實亦都係有用嘅。但係咧，佢嘅一個景觀溢價咧就並唔會太大，亦都唔會話影響到你後期。如果呢層樓佢降得價，佢會可以幫你拉起好多價。OK， 咁呢隻樓盤嘅話咧，啱先喺前面 TT 有同大家講過，咁佢唔單止係有洋房，佢仲會有別墅嘅。咁等等 TT 亦都會帶大家睇一睇呢個產品望湖嘅單位135方，同埋去睇下啲70-80萬嘅別墅大裝修嘅係3樣啦。OK， 我哋陣間見。OK， 嗱，咁而家呢隻產品嘅話咧係135方嘅一個4房嘅戶型啦。咁佢係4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咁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呢個示範單位嘅門口啦。咁呢個產品嘅話咧，而家首部賣緊嘅價錢咧係45萬到50萬嘅一個大裝修啊。咁同埋咧，佢而家發展商都有啲額外嘅一啲活動啦。咁例如你買完之後咧，佢會送啲部分嘅家電俾你。咁但係咧，大家亦都知道發展商嘅一啲營銷咧，就肯定係羊毛出在羊身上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個產品咧135方嘅客廳啊、餐廳啊，都好闊落噶啦。同埋最緊要嘅係佢望翻出去嘅一個 view， 其實真係非常之唔錯。咁出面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望得到成個大雁山嘅一個山脈同埋紀元塔，仲有呢個5星級嘅一個雁山酒店。當年呢個雁山酒店係非常之威嘅。咁當然啦，而家呢個酒店咧亦都喺度運營緊嘅。咁呢個酒店可以喺入面飲早茶啦，同埋可以入面有啲健身房啊，有啲泳池啊，同埋一啲叫做瑜伽室咧，可以各位街坊喺呢度。如果日後你哋有機會嚟呢度睇並且中意呢個項目嘅情況下，可以係喺嗰度可以享受得到嘅。同埋咧，呢個疊翠三莊，即係大雁山三角，大家可以見到好多建築物嘅，嗰度有好多農莊啦，同埋一啲食飯嘅地方。咁喺呢度咧，亦都可以去嗰度去消費。同埋學生咧，食嘅嘢咧係好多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除咗呢啲之外啦，啱先講到嘅1期嘅別墅咧，其實就喺我而家身下呢度啦，100幾十套嘅一個別墅，入住率咧可以咁樣講，亦都係唔高嘅。但係咧，我望住個湖咧，其實湖邊嗰啲咧，當年亦都係賣到去千幾萬嘅，亦都係啲廣州同埋佛山嘅一啲老細嚟買得多啦。咁啊，出面嘅話咧，仲會有一排一啲養老公寓啦。咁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其實呢個養老公寓亦都係冇咩人住嘅，但係佢嘅一個洋房嘅入住率咧係可以去到5成到6成嘅。其實我覺得好奇怪啦，咁高嘅一個入住率，點解呢個咁嘅位置、咁靚嘅一個產品、咁好嘅一個環境嘅樓咧，都仲會叫做啲樓價咧去到腳踝斬咧？其實咁樣同大家講啦，因為其實
呢個位置咧，雖然係對接廣佛啊，但係佢嘅一個性質咧，就好似坦洲一樣啦。買嘅人咧，其實都係廣州同埋佛山嘅一啲人啦。咁坦洲咧買嘅就係香港啊、珠海、澳門人過去買坦洲。咁之所以會冇人住，同埋佢嘅一個價錢會叫做腳懷慘咧，就係因為當其時買嘅人咧，大多數嘅諗法咧就係以度假同埋養老為主。但係慢慢之後買咗呢度，就發覺可能喺呢個位置啦，佢出翻出去學生嘅一個市區，佢要講緊要去到15分鐘，去到學生廣場同埋呢一個新華城。咁慢慢老人家可能腿腳唔方便啊，咁就唔選擇再喺呢度養老，咁就會將啲樓賣㗎啦嘛。當賣嘅人係好多嘅同時，咁你嘅樓價咧就會腰斬。咁呢啲就係我同大家講到嘅一啲遠郊大盤，無論邊一個遠郊大盤都好，未來一定會真實去發生嘅一啲案件啊，就好似我前幾期同大家講到嘅恒大夢幻城，仲有嗰個碧海銀湖。咁未來我相信喺呢個大雁山周邊嘅一啲樓盤，唔單止係呢個時代雁山湖，仲有前面嘅一個芳園雲山詩嚇，仲有咩海船世家啱先過嚟見到嗰啲咁嘅項目，佢嘅一個結局亦都會同恒大夢幻城係一模一樣嘅。因為其實整體學生嘅一個人口就得60-70萬嘅啫，唔多，但係學生嘅一個地塊面積咧就非常之大啦。佢同中山嘅大細係有得揮嘅，而且江門係5.1地區，咁佢唔單止有呢一個學生啦，咁江門5.1地區嘅話咧，亦都係個疆域啊，即係個土地面積咧係非常之大嘅。成個江門嘅人口都係講緊700零萬，但係江門嘅一個其實土地佔地面積啦，就會比中山要大得多啦。江門咧講緊幾個城市啊，學生啦、恩平啦、開平啦、台山啦，3區4市。先至700零萬嘅一個人口，但係呢啲咁嘅人咧，佢係唔足以去覆蓋得到喺江門呢一個地方去起咁多嘅樓嘅，明白未啊？各位觀眾朋友，我哋買樓咧 ，location 一定係買擺喺第一嘅，咁第二個咧先至係再去諗有冇啲咁嘅環境，有冇啲咁嘅 view。如果呢個項目咧，佢擺喺嘅唔係喺江門學生，而係擺喺江門，咁我覺得呢個項目咧係值得大家去購買嘅。咁例如，其實江門都有呢啲產品嘅。蒲葵嘅夢天心啊，嗰啲就係市區嘅望歌湖嘅一個全景嗰啲項目係 OK 嘅，我覺得嗰啲產品係可以買嘅。點解咧？因為個 location OK，有商業有學校啦，乜都有。咁但係呢度咧，其實都唔係話佢冇，佢都係有嘅。咁例如佢喺呢個位置，佢啱先我哋所講嘅商業會太遠啦，去醫院又會有啲遠啦，10零分鐘。可能喺你哋嘅眼中，10零分鐘佢個路程唔長啦，但係喺呢啲城市咁慢節奏嘅城市，包括我自己喺中山都好，可能20分鐘嘅車程，我會覺得哇20分鐘會真係好遠啦，我就唔會考慮嗰一區，或者係唔會考慮呢一個 location 啦。呢啲就係人哋本地人真正嘅一個諗法，而且江門呢啲咁嘅城市咧講真，好似學生呢度咁，我相信好多學生嘅人咧，佢如果要打工啊，即係要去揾嘢做。佢一定係往蒲崗去揾嘢做，或者係往廣州、佛山去揾嘢做，而唔會係話再去停留喺呢啲咁嘅5、6線嘅一個小縣城啦。OK， 咁啊帶大家睇埋呢一個135方嘅一個單位先啦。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客餐廳咧都係好大 ，OK 嘅個戶型無可厚非。咁入到嚟嘅話咧，呢度有一間房可以攞嚟做老人房，呢度係個洗手間，呢度有一間細房前面直行咧就仲有一間書房。呢間書房咧，其實我覺得係最靚嘅，我都係最中意呢間房。點解咧？可以個 view 咧喺度望到江。咁當然啦，呢度亦都有啲二手嘅，係可以叫做望得到成個西江嘅。其實各位觀眾朋友，呢啲135方嘅一啲產品咧，喺當年嗰個年代咧，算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產品啦。點解咁講咧？呢啲時代嘅，我相信大家有去西區睇過時代嗰個盤嘅。咁大家就會知道，其實時代屋產品咧一直以嚟，佢無論係質量啊，定係佢嘅產品設計力度啊，定係佢嘅一啲配搭啊，都係會比較符合年輕人嘅一個審美，比較可以叫做向上去接軌。咁佢就唔會似啲本地發展商咁，佢咧就用啲好老土嘅一啲設計去俾到你啦。OK， 咁我哋而家睇完呢隻135方嘅單位咧，咁等 TT 咧就會帶大家去睇下呢啲7、80萬嘅別墅究竟生咩樣啦。我哋陣間見。